你點樣形容呢個谷胱甘肽呢個臭味啊？屁屁味屁屁味啊？係咪啊？我覺得係似車胎喺好熱嘅公路上邊嗰啲瀝青路，跟住咧溶溶地太陽再蒸翻上嚟嗰陣味，哦，臭膠味啊！臭膠味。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Beautypedia 嘅節目，我係 Ingrid，我係子珊 Kenny，我哋今日講咩啊？我想講美白啊！呢個咧亦都係我最初同你講話，即係護膚目標啦。肝係一個問題啦嚇，一個第一號啦對我嚟講。第二當然係想美白同埋均勻嘅。咁咧你就介紹咗都好多年前咯，你就介紹咗呢一個成分俾我咧，我就係跟住之後發生好多故事啊，關於呢個我哋嘅情緣係啊，都係由呢個成分開始。係啊，無論中文或者英文咧，我都覺得呢個字咧好難記嘅，成日都調轉啲位記嘅。我而家講下叫谷胱甘肽係咪？係啦，即係嗰啲咩太金谷胱啊、太谷胱啊嗰啲咁咧，亂咗幾年，終於知道係呢一個谷胱甘肽啦。咁英文就係 glutathione， 係咪 glutathione 係美白嘅一個好重要成分嚟嘅。係咁其實美白嘅成分都好好多嘅，係啊，真嘅喎。即係譬如你會聽過啲咩美白成分？谷胱甘肽啦，紅果素，係咯。係仲有啲咩啊？谷酸啊、甘草啊，或者維他命 C 都美白㗎，係啊，或者以前可能係對苯二酚啊、大豆啊嗰啲都其實都會有一定嘅美白功效嘅。係，咁其中最容易記咧就係谷胱甘肽啦，對我嚟講，因為佢好特別嘅，因為佢咧係好臭嘅咁啦。咁喂，對於嗰種臭咧，我都覺得幾難接受。跟住阿 Ingrid 就講一句：你體內都有㗎。咦，咁我劏開我咪好臭咁樣？唔通香嘅咩？即係你冇諗過人體裏面唔通係哎呀香橙味啊、草味啊咁樣芬香味嘅係啦，係咯。所以其實咧，原來谷胱甘肽係我哋一個好重要嘅成分，佢喺我哋身體裏邊可以抗氧化同埋美白。係咁，但係佢本身係好臭嘅。咁於是啊，我就問下一個問題啦。我就話喂，咁點解譬如如果出邊有啲產品係谷胱甘肽，冇人會有一個臭味㗎？咁啊 Ingrid 就話佢落咗啲香味去撳佢咯，咁撳咗就個效果就冇咁好㗎咯。咁我又覺得好合理喎呢樣嘢。又唔係效果冇咁好，但係因為即係始終我個品牌係走冇香料嘅路線，因為香料有好多人都會過敏㗎嘛。始終香料唔係單一個成分嚟㗎，好多嘢溝埋，你又唔知有咩效果啦。咁同埋可能外面都冇我咁進取嘅，落個份量可能就係0.1% 咁樣，咁於是乎再加啲香料你就冚咗啦。我明嘅，因為大多數嘅朋友未必會了解。喂，點解你支貨咁臭㗎？係咪壞咗啊？咁樣㗎嘛，所以咧，我最初係理解唔到點解你會賣到呢支產品咧，又會咁多人跟住你一齊會用呢支產品嘅。哇！竟然你可以話到俾佢哋聽佢臭嘅原因，因為如果你喺市場上高推出嚟啦，我自己覺得啦，好多人你擺上個貨架度買翻屋企會投訴嘅。係啊。喂，首先因為我哋有一種嗱，無論食啦或者用嘢啦，我都有個訓練就係話，哇，佢有一種怪味喎，咁就應該係佢變壞啦。咁但係正正就係呢一個成分就係佢原本就係有呢一種味咯，但係佢嘅抗氧化作用咧真係非常之好，同埋即係個美白咧嚟得好快。咁呢個臭咧亦都正正係因為佢嘅成分濃度好高啦，亦都係冇任何嘅香料去撳佢咯。係。你點樣形容呢個谷胱甘肽呢個臭味啊？屁屁味？屁屁味係咪啊？我覺得係似車胎喺好熱嘅公路上邊嗰啲瀝青路，跟住咧溶溶地太陽再蒸翻上嚟嗰陣味。哦，係咪好仔細啊？要都想像力。係嘅，即係臭膠味咯。臭膠味。係啊，膠嘅味就臭膠味。但係好好一樣嘢咧，就係呢個夜晚呢個成分咧，真係濃度係比較高嘅，係咪啊？佢係谷胱甘肽嘅濃度，所以夜晚發揮個作用好好啦。
咁咧就搽完之後咧，嗱我覺得真係臭係幾耐咧？10秒到，即係嗱將佢整咗出嚟，跟住咧搽上去啦，因為佢係精華啊嘛。上次Ingrid 都講過，即係呢啲嘅精華，因為好快吸收入到皮膚好底咧，就係最接近我哋皮膚嗰一層，即係洗完面基本上你就會搽佢啦。咁你搽佢嘅時候咧，佢就吸入去啦。我覺得咧第一次咧初唔識嘅時候咧，我覺得自己都會有個舐嘢過程嘅。係。嗰個舐嘢過程咧就我大力索。係，其實你淨係呢個位唔好搽，即係生鬚個位唔好搽，因為咧你一搽咗之後咧，你就直索啊咁樣。咁我首先就原來即係唔搽嗰度啦，就搽其他嗰啲啦。大概10秒鐘度啦，就真係冇咗個味㗎啦。我覺得好搞笑啊，係咪啊？因為咧佢仲味咧有陣時係會即係可能隨住溫度啊、濕度啊，或者自己個鼻涼唔涼啊，都會有唔同嘅嗰個強度啊。係啊係啊，佢會變㗎，即係譬如有陣時咧係覺得都冇乜嘢啊，唔係好臭啦咁樣，跟住咧過一個禮拜佢又再臭翻，即係我唔知係發生咩事到，但係即係好飄忽嘅有少少，但係就同一支貨佢又冇變壞咁樣嘅，但係佢個臭味唔係咁每一刻聞到，咁但係咧問身邊嗰個人咧，每一次都話臭嘅，我就係時有時冇，我自己聞，但係身邊嗰個人咧就話每次都咁臭。係啊，可能係我覺得我哋搽喺自己塊面咧。你喺洗手間度等10秒先出去得唔得？冇啊，但係佢隔咗2個鐘都仲話有味啊嘛。咁所以冇辦法嘅。總之可能我哋自己咁近距離大力索咧，有陣時可能聞到個鼻咧已經個反應唔準啊。係，我嘅客人裏邊好多都好擁躉呢一支谷胱甘肽日間精華同埋夜間精華，佢哋有唔同嘅。日間嗰支唔臭嘅。咁啊夜間嗰啲咧就濃度好高啦，咁樣佢臭啦。咁有一次咧，佢就話我已經搽到咧唔覺得佢臭噶啦，但係咧佢去旅行啊，去完旅行咧就打翻即係帶咗去啦，跟住打翻個化妝袋啦。佢話一打開成個旅行篋咧，已經覺得點解我個篋咁臭啊？究竟做咗咩事？係咪即係佢完全諗唔到啊，蘇醒唔到。後尾追索一路追索啊，攞起個化妝袋佢就明啦。佢話：咦，我自己搽就唔覺得臭，但係咧。就佢倒咗出嚟咧，佢就覺得嗰個味咧真係好犀利啊咁樣，咁就即係話其實可能喺一啲嘅溫度，或者即係你知係有啲嘢索住，或者係啊，飛機嗰個艙其實好凍噶嘛，其實嗰個真係唔知點樣可以令你聞到嘅，有陣時係會聞到㗎啦，已經係，即係佢嘅活性都好高，即係佢會有啲轉變嘅，可能喺唔同嘅情況之下。因為我覺得係即係我哋個鼻咧嗰啲 sensor 咧要聞到好多味噶嘛。咁佢啱啱 trigger 到個 sensor。你當我讀香水嘅時候咧，佢都話我哋個鼻正常嚟講咧會有一啲咁樣嘅即係感受器，就會去 sense 到可以 associate 得到呢樣咩味嚟嘅。但係我覺得咧呢就係唔準嘅，去到我哋個鼻度。係啊。佢有陣時會響，有陣時會唔響咁樣咯。係啊。哇！我哋花咗好多時間講呢個谷胱甘肽臭，但係你話我身體裏邊本來有我就信啦，我就 OK 晒啦，即係咁你自己都係咁嘅咯。好啦，咁谷胱甘肽點解佢會咁幫到手美白同埋均勻喎？佢唔係淨係話你有一點，跟住嗰一點咧就冇咗，咁跟住周圍就繼續咁。佢唔係喎，佢係整體好似識得追蹤咁樣幫你整塊面均勻。點解咁神奇啊？因為咧，首先咧，谷胱甘肽喺我哋身體裏面做咩咧？就梗係有佢嘅作用噶嘛，咁事實上咧，佢就係一個好強嘅抗氧化成分嚟嘅。咁呢一個抗氧化嘅成分咧，就如果我哋冇足夠嘅谷胱甘肽咧，其實個身體會冇咁健康，可能會有好多唔同嘅疾病嘅。咁所以咧，的而且確咧，如果一個健康嘅身體咧，我哋係要有足夠嘅呢個谷胱甘肽喺體內幫我哋做嘢嘅。你話用喺皮膚嗰度啦，用喺我哋譬如膚色嘅問題啦，咁咧因為咧喺我哋製作黑色素嘅過程啊，其實咧就由譬如一啲原材料開始啦，咁佢經歷好多個步驟啦，然之後咧佢係可以成為一啲唔黑嘅，我哋叫中黑素，亦都可以成為一啲叫即係好黑嘅就真黑素咁樣嘅，咁但係咧就因為當我哋如果要做中黑素嘅時候咧，佢會耗用咗我哋一啲嘅谷胱甘肽。咁好啦，於是乎我哋用谷胱甘肽點解會可以美白到咧？其實係成個局嚟嘅。我哋咧就提供一啲谷胱甘肽，跟住咧就你當啦係會吸引咗我哋嘅黑色素細胞做嘅時候，就唔係做好黑嗰啲色素出嚟，就做啲唔黑嗰啲咯。
哦，即係引佢去做一啲唔黑嘅色素出嚟，係啦，嗰啲叫中黑素。分散咗佢嗰個做黑色素嗰個破壞力。係啦，俾啲材料佢做呢樣啦，就唔好做嗰樣啦。其實個原理係咁樣嘅。咁但係咧，你聽得出成件事咧就會慢啲嘅。咁當初點解？因為美白成分都有咁多款啦，我會係選擇用呢一款咧，唔選擇用其他款咧。咁因為咧，其實美白成分有啲就比較刺激啊。有好多原因嘅，即係譬如我嗰個成分可能要用到一個點樣嘅酸鹼度啊，或者可能嗰啲會有一啲其他嘅，我覺得未必太理想嘅效果。咁但係呢個咧就溫和啊，因為我哋自己人體都有啦。咁佢真係唯一嘅缺點就係個味道啫，都唔係缺點啊，幾有特色。我而家幾中意聞，唔臭唔高興嘅咁樣。咁於是乎咧，就覺得佢都有嗰個嘅好處喺度嘅，就係佢可以溫和地。美白產品你會用覺得好乾嘅嘛？佢冇呢個問題嘅。係啊，有啲美白成分好乾，呢個我好同意嘅。即係有啲哇，我呢度生咗個斑咧。係咁搽，大多數都會令到你嗰度乾，甚至乎會甩皮添嘅。因為咧，其實好多美白成分係有 peeling 嗰個效果嘅，好多都好似譬如一啲酸咁樣咧，會令到你皮膚快啲更新。跟住你換咗佢，咁咪冇咁黑咯。咁但係我覺得唔係個個人都想做美白嘅時候做到咁乾或者咁刺激㗎嘛。咁所以咧，我就覺得如果我要揀美白成分，我揀一個溫和啲嘅成分。咁但係佢係相對慢嘅喎。因為咧就等於我而家通常就會做真黑素噶啦，做嗰啲好黑嘅色素出嚟就行呢條直路嘅。我而家俾多條分支路，就嗰度擺堆引誘嘅有利，跟住叫你行另一條路做下第二樣嘢先啦。係啦，就引佢行第二條路，搞到佢冇晒材料去做。應該咁講啦，搞下佢就走晒去做嗰邊咯。咁但係成件事就要時間，因為我哋皮膚更新咁樣或者做黑色素都係需時噶嘛。所以咧，點解我就同啲客人講啦？你如果用呢個谷胱甘肽咧，你唔好諗住哇，我用1個月冇效果我就停。一係你就唔好開始，因為咧成件事要去到你見得到有效果咧，又真係2個月之後先會開始見到效果。係個原理問題咯。係。喂，咁咧嗱，呢一個我哋話臭嗰支咧係夜間精華嚟嘅。咁就好不幸啦！如果你隔離度有個人喺度瞓嘅話咧，你要諗下點樣安撫佢，或者即係你喺個洗手間度幾分鐘跟住出嚟啦，咁樣啦嚇。但係至於呢個日間咧，嗱我啲客人咧明白咗呢個道理之後咧，有好多咧就係強搽呢一個夜間精華，連日頭都搽呢個夜間精華，但係就唔好啦。嗱，其實咧因為咧日間咧有日間嘅谷胱甘肽精華嘅，佢呢度咧嗰個 combination 咧係幫你做到更加多嘅嘢嘅，因為唔係淨係話我哋喺裏面咧點樣去引誘佢去做嗰個中黑素啦，係啦，唔係淨係咁簡單。我哋朝早我哋會出街噶嘛，我哋會見到太陽噶嘛，咁你又要再做多啲嘢去保護，即係再保護啦。咁所以佢一定要咁樣兩者日夜咁樣用咧，咁你先至係可以做到我頭先講話嗰個美白兼膚色均勻嗰個效果咯。佢日間精華就會包抄咗唔單止係谷胱甘肽嘅，仲有一啲譬如增強皮膚抗氧化，或者係一啲嘅都能夠係幫你皮膚去減少做黑色素嘅一啲其他美白成分嘅。咁所以咧，即係你用死一樣嘢，咁當然見效嘅。但係咧，其實日頭因為我哋會見到陽光，咁同埋咧日頭你都需要多啲防守啊。咁所以咧就我覺得都係一個好好嘅 combination。係，即係成隊波咁啊！我有防守，有啲咧喺後邊做嘢，有啲又幫你擋住，有啲就喺前邊進攻，拱翻你出去咁樣。即係好多，即係其實一整套。我成日聽阿 Ingrid 講嘅時候咧，就係好多時講到個其實最主要係個配方，好多問題唔係即刻我哋問就。我哋可以完全好似上一整個課程或者好多年功力咁樣去完全明白啦。但係其實所有嘅護膚產品咧，我哋揀一啲護膚產品，其實最主要就係佢個配方啊。係啊，呢個真係。係啊，因為如果一個有心思嘅配方咧，係已經度晒你呢支嘢係咩情況用，俾咩人用，跟住同埋佢裡面有啲乜嘢嘅嘢係會幫到你舒緩晒成套問題咯。係。咁呢個谷胱甘肽就係日同埋夜啦。咁呢個日間精華咧，又仲有啲乜嘢其他嘅成分㗎？
咁佢都有翻谷胱甘肽啦，不過濃度就當然係低好多噶啦。係。咁另外咧就會有譬如維他命 C 嘅衍生物啦，跟住有呢個嘅紅果葉啦，有桑根嘅萃取啊、甘草啊等等。其實你係好多好出名嘅一啲美白成分咧，佢包抄咗嘅。係，但係最緊要就係個配方啊嘛。即係你令我諗起有啲煮餸啊，係話俾你聽咧，用粟米、用蘋果、用瘦肉咁樣。咁但係你幾多同埋點樣溝埋佢，點樣整成一個產品？咁真㗎，護膚品咧成件事同煮嘢食係好似㗎，係咪啊？一模一樣。即係你諗下咧，冇錯，我哋係有啲成分我哋好中意、好着重嘅。譬如呢隻點樣 A5 和牛啊咁樣係好正嘅。咁但係可能咧，你喺側跟又要有啲嘢配搭，成件事先至會係最佳嘅效果咯。就唔係淨係睇住啄住一個成分咯。咁呢一個谷胱甘肽呢個日間同埋夜間精華咧，就真係美白嘅一個好好嘅選擇啦。咁我亦都係幾年前咧，就係同阿 Ingrid 傾呢個產品嘅時候咧，有一日佢同我講話我想 discontinue 呢個產品，我係晴天霹靂嚇，你 discontinue 咁點算啊？我點算啊？我哋亦都有好多客人用緊啊，唔知點算啊？原因就係話可能係喺零售層面好難啊，因為個產品係臭啊嘛，有味道啊嘛，係啊，係而我哋又咁赤裸裸咁樣用最好嘅成分去令到即係個原味呈現啦。咁所以咧，我就同阿 Ingrid 商量咗好耐，不如我努力啲去，我哋去多啲去講俾人哋聽，即係點解谷胱甘肽有呢一個情況啦。咁就我哋努力啲去做俾多啲人知道啦。咁我哋繼續 continue 呢個產品啦。咁好難㗎。如果我自己一個人嘅力量，我只係買一支就俾人問一支嘅咋。點解係有啲味嘅咁樣？明明我都已經可能文字上高或者講咗，咁我翻到去問都會問我好多嘢咯。咁所以真係好好啊！我覺得紫珊幸好有你。如果唔係咧，呢支譬如夜間精華為例啦，佢濃度真係用得好高，同埋谷胱甘肽個原材料本身係貴嘅。係啊，佢係我其中一支成本最貴嘅精華嚟嘅。咁所以如果冇人想識佢，係有啲可惜嘅。好彩你。係啊，我想識佢啊！我要復活佢咁樣。咁跟住幾年下來咧，即係賣得好好啦。我即係亦都好多人係用咗之後，哇，好正！因為係真係完整地幫你整體美白，係以1度1度計啊，即係100幾度啊，即係嗰個面色啊各樣啦。咁亦都係皮膚亦都係靚咗、均勻咗。咁咧呢幾年裏邊咧，我想話俾你聽，一個客人都冇問我點解係臭或者投訴佢係臭，但係會問你點解只有問點解唔臭嘅，唔臭會唔會冇效㗎？咁樣，所以真係好好啊呢個教育。所以咧，你話我哋想靚啦，有好多目標啦，其實就係要由知識開始咯。我覺得，即係你要知道係啲乜嘢係咪適合自己，又要由了解自己開始啦。你唔了解自己要啲咩，淨係一個字靚咁樣，好難幫你追求喎。你要知道自己缺乏嘅係乜嘢，同埋好難淨係睇表面咯。香係咪等於對你皮膚好咧？係啊，臭又係咪等於對你皮膚唔好咧？其實呢個係值得我哋深思。係啊，好啦，谷胱甘肽呢一個名，大家記住係美白抗氧嘅一個非常之好嘅成分。